我成日都話，呢個世界最蠢嘅事，就係為咗唔想一個人而同一個人結婚。你聽我講，後生嗰陣，個個都以為結婚係人生必經之路，好似你唔行呢條路，就會俾人笑，俾人指指點點，話你冇人要，話你冇本事。我嗰陣身邊啲朋友20幾歲就急急腳去註冊，趕住擺酒，趕住生仔，好似慢一步就會輸食晒。到咗而家呢個年紀，回頭一睇，當年最早離婚嗰幾個，而家都係最早離婚嗰幾個，或者係最早後悔嗰幾個。我蔡瀾行咗80幾年人生路，見過太多人為咗交叉而結婚，交咩叉？交俾父母，交俾社會，交俾自己嗰種我應該要咁做嘅心理壓力。但係你同我講，有邊個係真正諗清楚先至行入教堂㗎？我話你知，10個有9個都係懵成成，淨係覺得差唔多啦，係時候啦，對方都算老實啦，就咁卜卜脆應承咗。然後呢？然後就用幾十年嘅時間去為嗰一刻嘅衝動埋單。我識得一個老朋友叫張伯，今年都70有幾啦。佢後生嗰陣係做印刷嘅，成日同啲機器同油墨打交道，個人比角木訥，唔識點樣追女仔。但係佢阿媽心急抱孫，成日催佢，話隔籬屋陣師奶個女幾好幾好，又賢淑又打得工，叫佢去相睇。張伯嗰陣邊有所謂啊？阿媽話好就係好啦，於是乎去咗幾次街，睇咗幾場輝，就咁樣定咗婚，過新娘。即係而家嘅張太，後生嗰陣都算係個老實人，唔貪靜，唔貪玩，淨係想有個家庭，安安穩穩過日子。兩個人冇乜激情，但係都算相敬如賓，生咗2個仔，養大佢哋。供書教學，好似完成咗一個任務咁。表面上呢個故事好圓滿，係唔係？但係你坐低同張伯飲多2杯，佢就會講心底話。佢會話：蔡生，我同我老婆一齊住咗成世，但係我從來都唔知佢諗乜嘢。佢唔中意我飲茶飲得太濃，唔中意我同班老友去海邊釣魚，唔中意我夜晚聽粵曲。我有時坐喺客廳，佢坐喺飯廳，成晚可以冇一句偈傾。大家好似同一間屋嘅租客，一個煮飯，一個食飯，一個睇電視，一個瞓覺。你話呢種生活係咪叫夫妻？我每次聽到呢度，都會問佢同一句：咁你當初點解要娶佢？張伯就會苦笑，摸一摸佢個光禿禿嘅頭頂，話：我嗰陣邊識諗咁多嘢啊？淨係覺得有個女人肯同我瞓，肯同我生仔，就夠㗎啦。愛情？愛情係乜嘢嚟㗎？我嗰陣以為嗰啲係電影先有嘅嘢，邊度諗到，原來冇愛情嘅婚姻，就好似一碗冇落鹽嘅湯，飲得落，但係淡茂茂，飲完成世都唔知自己飲咗啲乜。呢個就係問題嘅核心啦。好多人以為婚姻就係2個人夾份開一間公司，你出勞力，我出青春，一齊湊大啲股東、仔女，等公司上市，仔女出身，就完成任務。但係你公司可以同拍檔冇感情，你返工可以同同事冇2句，但你返到屋企，對住個要同你瞓到天光嘅人，都係冇感情。嗰種感覺其實好陰功。我唔係話張太唔好，張太係一個好女人嚟㗎，佢為頭家付出咗好多，煮飯洗衫湊仔，樣樣都做得妥妥當當。但係佢同張伯之間就係欠咗啲嘢，欠咗啲乜嘢？欠咗啲心照嘅嘢。你明唔明咩叫心照？就係你唔使出聲，佢就知你諗乜；你唔使這事，佢就明你點解。張伯有時想同佢講下當日喺公園見到嘅趣事，張太佢話：得啦得啦，你快啲沖涼啦，成身臭汗。張伯想同佢講下自己細個嗰陣點樣偷阿嫲啲錢去買波子，張太佢話：都陣年舊事啦，講嚟做乜？又唔見你而家揾多啲錢返嚟。日子就係喺呢種你講東，佢講西嘅氛圍入面，一日一日咁過。張伯嘅心慢慢由熱變凍，由凍變硬。佢開始覺得呢個屋企只係一個宿舍，呢個老婆只係一個室友。你話呢種婚姻同坐監有乜分別？分別就係坐監有放出嚟嗰日，但係呢種婚姻好似無期徒刑。後來張伯退休啦，時間多咗，一個人喺屋企對住4面牆，對住個唔同佢傾偈嘅老婆，個人開始有啲鬱鬱寡歡。佢開始走去屋企附近嘅公園坐，睇人哋捉棋，引人哋唱粵曲。就係喺嗰個公園，佢遇到咗一個改變佢晚年生活嘅人，一個叫做蘭姐嘅寡婦。呢個蘭姐
同張太完全唔同。張太成日苦口苦面，好似全世界都欠咗佢，但係蘭姐成日笑記記，就算講啲好普通嘅嘢，佢都可以笑到見牙唔見眼。佢會主動同張伯傾偈，問佢：張伯，你今日飲咗茶未啊？張伯，你件衫好靚喎，邊個買俾你㗎？張伯，我今日煲咗湯，你要唔要試下啊？就係呢啲看似好普通嘅問候，對張伯嚟講，好似久旱逢甘霖。佢話俾我聽，佢同佢老婆結婚40幾年，老婆從來冇問過佢開唔開心，從來冇讚過佢件衫好淨。佢喺蘭姐嗰度得到咗一樣佢渴望咗大半世，但係從來冇得到過嘅嘢，就係被看見嘅感覺。佢覺得喺蘭姐面前，佢唔係一個淨係識得賺錢返屋企嘅機器，而係一個人，一個有感覺、有需要嘅人。就係呢種感覺，令到張伯開始沉淪。佢開始日日都去公園，表面係去捉棋，實際上係去等蘭姐。佢開始唔想返屋企，因為返到屋企就係冷冰冰嘅四面牆，同埋一個唔理佢死活的室友。佢開始覺得自己後生嗰陣係唔係做錯咗決定。如果當年冇因為怕孤獨而亂咁離婚，而係等到一個好似蘭姐淡嘅人，佢嘅人生會唔同。但係呢個世界冇如果㗎，你行咗一條路就冇得返轉頭重新行過，你只可以喺而家呢條路上面繼續行落去，或者搏一搏，轉去另一條更加危險嘅路。張伯嗰陣就係企喺呢個十字路口，佢嘅心入面已經開始有一把聲音同佢講：你仲有幾年命啫？你為咗個唔愛你嘅人捱足成世，而家遇到個真心對你笑嘅人，你仲要猶豫啲乜嘢？呢個就係好多晚年婚外情嘅開端。唔係因為貪心，唔係因為花心，而係因為餓，心靈上嘅飢餓。你餓咗幾十年，忽然間有人遞一碗熱湯俾你，你點會唔想飲？你就算知道碗湯可能有毒，你都忍唔住要嗒一啖，因為比起毒死，你更怕渴死。我同張伯傾過好多次，我勸佢話：你同蘭姐做朋友可以，但係你千祈唔好行多一步。你同你老婆雖然有千般唔好，但係佢同你捱過咗最艱難嘅日子，佢幫你生咗2個仔，幫你養大佢哋，幫你守住頭家。你可以話佢唔識冧你，但係你唔可以話佢對你唔住。張伯聽我講完之後，沉默咗好耐，然後抬起個頭，眼濕濕咁同我講咗一句說話。嗰句說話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好清楚。佢話：蔡生，我知我對唔住我老婆，但係邊個對唔住我啊？我後生嗰陣都係一個人，我都有理想、有夢想、有諗法，但係離婚之後，佢將我所有嘅理想都磨平晒，淨係要我做一個好老公、好老豆。我做完晒呢啲角色之後，我自己呢？我去咗邊度？而家我老啦，我想造反一次自己，造反一次張伯，而唔係張太個老公或者大仔個老豆，咁都唔得咩？佢呢番話問到我口啊，因為我知道佢講嘅係真嘅。好多人離婚之後就冇咗自己，你係某某嘅丈夫、某某嘅父親、某某公司嘅經理，但係你自己呢？你中意食乜嘢？你中意去邊度？你嘅夢想係乜嘢？好多人都答唔出，因為佢哋嘅人生已經俾責任2個字填滿晒，冇晒位俾自己。所以你話晚年嘅婚外情係咪淨係關鹹濕事？我話你知，絕對唔係。佢係一個晚年嘅男人，企喺人生嘅盡頭，望返轉頭，發現自己成世人淨係為咗人而活，冇一日為自己而活。佢驚自己就咁樣死咗，都唔知蔡瀾係一個點樣嘅人。於是佢要捉住最後呢一束光，就算束光係假嘅，係會灼傷佢嘅，佢都要捉。呢個就係人性，你唔可以淨係用道德去批判佢，你要明白佢嘅痛，你要明白佢嘅餓。不過明白算明白。我同張伯講咗最後一句說話，我話：張伯，你而家覺得蘭姐俾到你溫暖，係因為你同佢仲未開始生活。你一旦上咗床，一旦開始過日子，所有嘢都會變。佢會開始問你攞錢，會開始管你，會開始同你老婆一樣，成日攞你。你信我，我見得太多了。你到時會發現，你唔係由一個監倉搬去另一個監倉，而係由一間舊監倉搬去一間新監倉，但係新監倉嘅鎖匙
喺人哋手上，你連自由行嘅機會都冇埋。張伯聽我講完之後，冇答我，佢靜雞雞咁飲完杯茶，然後同我講：蔡生，我知你為我好，但係監倉都好啊，至少嗰度有人同我傾偈，有人會對我笑。而家呢個監倉得我一個。佢講完，起身走咗，我望住佢個背影，佢行得好慢，個膊頭耷低晒，好似背住成個世界嘅重量。我嗰陣心諗，呢個就係晚年婚外情嘅前奏，佢唔係慾望嘅放縱，佢係一個絕望嘅人，喺度伸手去捉最後一根稻草。你話佢錯，佢又真係錯，但係你話佢慘，佢又真係好慘。所以你同我坐喺度，聽我講呢個故事，你可能會覺得張伯唔應該咁做，但係你問下你自己，如果你係張伯，你後生嗰陣為頭家做牛做馬，老咗之後，老婆當你透明，仔女當你提款機，你嘅人生淨係得返責任兩個字。忽然之間，有個女人對你笑，問你食咗飯未，讚你件衫正，你會唔會心動？你會唔會有一刻想唔理3721，攞返一次自己做主嘅機會？我話你知，10個有9個都會，剩低嗰一個，唔係因為佢夠定力，係因為佢冇遇到蘭姐姐。而張伯，佢越唔遇到蘭姐，我哋下一章再講。但係我而家可以話俾你知，呢個故事嘅結局冇一個人好過，因為婚外情呢家嘢，無論你點樣美化佢，點樣合理化佢，一旦上咗床，你就冇得翻轉頭，你就好似行咗上一條單程路，前面係懸崖，後面係火海，你只可以揀跌死定係燒死。你仲有幾年命，你值唔值得為咗幾分鐘嘅溫暖去搏一個晚節不保嘅裂局？你自己諗清楚。第二章初宴，供完你嘅一碗湯，飲咗就冇得翻轉頭。你話一個人點樣先會出軌？係咪要有個驚天動地嘅邂逅？要喺落雨嘅街頭，兩個人撐住擔遮，然後四目交投，火光四濺。我話你知，錯晒。現實入面出軌沖嚟都冇咁浪漫，佢通常係發生得好平淡，平淡到你一啲警覺都冇。就好似你每日返工都行過嗰條路，有一日你發現路邊多咗個肉雞蛋仔嘅檔口，你行埋去幫襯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你永遠估唔到，嗰底雞蛋仔會改變你嘅人生。張伯同蘭姐嘅故事就係由一啖湯開始。嗰日張伯又係冇食晏，因為佢老婆去咗佢個仔度湊孫，得返佢一個人喺屋企。佢老婆出門前淨係喺雪櫃留咗一碟隔夜餸，同埋一句你自己叮熱佢食。張伯望住嗰碟餸，一啲胃口都冇，佢寧願落街行去公園坐下，至少嗰度有人氣。佢坐喺嗰張佢成日坐嘅長凳度，望住隔籬嗰班阿伯捉棋，睇下下人點樣為一步棋爭到面公耳赤，自己就覺得有啲無聊，但又唔想返屋企。就喺呢個時候，蘭姐行咗過嚟。蘭姐嗰日着住一件碎花嘅衫，頭髮挽得好整齊，手上面挽住一個暖壺。佢行到張伯隔籬，笑住話：張伯，你又坐喺度發呆啊？今日咁好太陽，點解唔行下？張伯抬起個頭，現係蘭姐，勉強笑咗一下，話：行咗啦，行到攰，抖下。蘭姐冇走開，反而坐咗喺張伯隔籬，打開個暖壺，一陣濃郁嘅湯味即刻飄出嚟。佢話：我今日煲咗啲合掌瓜豬骨湯，一個人飲唔晒，你幫我飲碗啦，費事嘥。張伯本來想推，佢同蘭姐雖然喺公園成日見到，但係從來冇咁近距離接觸過，佢有啲唔好意思，話：唔使啦，我飲咗茶嚟㗎啦。蘭姐笑到對眼咪埋，話：茶還茶，湯算湯。你睇你個人瘦到成條藤咁，飲多碗湯補下啦。我煲咗成個下晝㗎，好入味㗎，你試下。就係呢句我煲咗成個下晝，令到張伯個心抽咗一下。佢諗起自己老婆煲湯，佢老婆後生都試過煲湯，但係成日煲到冇味，後嚟乾脆唔煲，話想飲湯去街市買就得啦。煲湯嘥煤氣又嘥時間，佢已經記唔起上一次飲屋企煲嘅正湯係幾時啦。而家竟然有一個女人為咗佢，一個冇血緣關係嘅普通街坊，專門煲咗成個下晝嘅湯。張伯接過碗湯，啲湯仲熱辣辣，佢呷咗一啖，成個人好似俾嘢打咗一下。唔係因為碗湯特別甜，係因為佢喺碗湯裏面飲到一樣佢失去咗好耐嘅嘢，叫做用心。蘭姐見佢飲得滋味，就喺旁邊講：
好唔好飲啊？我個仔成日話我煲湯太濃，但我覺得煲湯就係要救火候先得㗎嘛，但茂茂咁，不如飲水。張伯點下頭，話好飲，真係好好飲。蘭姐笑得好開心，好似張伯嘅讚賞係佢最大嘅報酬。佢話好飲就得啦，聽日我又煲，你過嚟飲啦。橫掂我一個人都係飲唔晒。就係呢一句聽日我又煲，令到張伯第二日又去咗公園，第三日又去，第四日又去。起初佢同自己講係為咗碗湯，係為咗唔好嘥嘢，但係去到第五日，佢發現佢其實係為咗蘭姐嗰個笑容，因為每次佢飲湯嗰陣，蘭姐都會喺隔籬望住佢，個樣好滿足，好似佢飲湯係一件好重要嘅事。張伯呢一世都冇試過俾人咁樣望住，佢老婆望住佢嗰陣，通常係催佢做嘢，你仲唔去交電費？你仲唔去同個仔整電腦？你仲唔去？從來冇一個人淨係望住佢，乜嘢都唔使佢做，淨係望住佢飲一碗湯就已經好開心。你話呢種感覺點會唔令人沉淪？過咗大概2個星期，佢哋嘅關係已經好熟。蘭姐會同張伯講佢以前嘅事，講佢老公點樣早死，留低佢同個仔，佢點樣一個人湊大個仔，點樣捱過最辛苦嗰段日子。張伯都會人，會點頭，會搭嘴。有陣時蘭姐講到自己喊，張伯會遞紙巾俾佢，會輕輕拍下佢膊頭。呢啲動作對後生仔嚟講可能好平常，但對一個70幾歲、幾十年都冇同老婆有親密接觸嘅老人家嚟講，呢種肌膚嘅接觸係震撼嘅。佢隔住件衫都可以感受到蘭姐身體嘅溫度，嗰種感覺令到佢成個人好似後生咗30年。有一日落毛無雨，公園冇晒人，但係張伯都係照舊去。佢去到嗰陣，蘭姐已經企喺嗰棵老榕樹下面等佢，見佢到，即刻拎把遮行埋去遮住佢，話落雨都出嚟，你傻家？凍親點算？張伯話你唔都喺度？蘭姐扮嬲咁話，我係經你嚟到見唔到我，愧失望。呢句說話講得好輕，輕到差啲俾雨聲冚過，但係張伯聽得清清楚楚，佢個心好似俾人揸住咁，跳得好快。佢望住蘭姐，雨水打濕咗佢嘅髮尾，佢塊面有啲紅，唔知係凍定係乜嘢。佢嗰陣有一個衝動，想攬住佢，但係佢忍住，淨係接過把遮，話行啦，我哋去茶樓，我請你食點心。嗰日佢哋第一次唔係喺公園，而係去咗一間茶樓，坐喺卡位度，面對面。張伯可以清楚望到蘭姐塊面，佢先發覺蘭姐其實唔算好靜，但係佢對眼好溫柔，好似識得講嘢。佢哋叫咗蝦餃、燒肉、叉燒包，蘭姐配夾蝦餃俾張伯，佢話你食多啲，你成日都食唔飽咁嘅。張伯就佢話你食你先食，你煲咗咁多日湯，你都要補下。呢個畫面，如果你隔離台望過去，就係2個普通老人家喺度飲茶，冇乜特別。但係對於張伯嚟講，呢個係佢離婚40幾年第一次同另一個女人撐台腳，佢感覺到一種久違嘅被重視嘅感覺。喺蘭姐面前，佢唔係任何角色，淨係張伯，一個值得被夾餸、值得被關心嘅男人。就喺佢哋食到一半嘅時候，蘭姐忽然間同張伯講咗一句說話，佢話張伯，你知唔知我點解成日煲湯俾你飲？張伯話你話你一個人飲唔晒啊嘛？蘭姐搖下頭，笑得好溫柔，話你傻嘅，我一個人飲唔晒，我可以放雪舉架嘛？我煲湯俾你飲，係因為每次見到你坐喺公園，個樣都好孤單，好似一隻冇人理嘅老毛。我睇到個心唔舒服，想對你好好地。張伯聽到呢度，成個人僵住咗，佢手上面揸住嘅筷子停喺半空，夾住嘅嗰粒燒肉差啲跌落台，佢喉嚨好似有啲嘢哽住，講唔到嘢。佢忍住，深呼吸咗一下，然後同蘭姐講：蘭姐，你唔好對我咁好，我受唔起。蘭姐望住佢，對眼好定，話有乜嘢受唔起啫？你對我好，我對你好，好公平啫。張伯嗰陣心入面有2把聲喺度打架，一把聲話你唔可以咁，你係有家室嘅人；另一把聲話你有家室又點？嗰個家室對你有冇咁好先？
你捱咗成世，而家有人對你好，你受唔起都要受。最後第二把聲贏咗，張伯冇答蘭姐，但係佢冇走開，佢繼續坐喺度，繼續食嘢，繼續同蘭姐傾偈。佢用行動話俾蘭姐知，佢接受咗呢份好。嗰日之後，佢哋嘅關係唔再淨係公園之友，佢哋開始約出嚟飲茶、行街，甚至去海邊散步。張伯同老婆講，佢去咗同我蔡瀾飲茶，或者去咗睇醫生，或者去咗探個老朋友。佢開始講大話，講得好流利，流利到佢自己都有啲驚。但係每一次同蘭姐見面，嗰種快樂，嗰種被重視、被需要嘅感覺，令到佢唔想停落嚟。有一日，佢哋行到去一個比較靜嘅海旁，海風好大，吹到蘭姐啲頭髮亂晒。張伯好自然咁伸出手，幫蘭姐撥返好啲頭髮。蘭姐冇避開，反而捉住咗張伯隻手。佢隻手好暖，但有啲震。佢話：張伯，我哋都咁大年紀啦，時日無多，我唔想嘥時間。我中意你，你中唔中意我？張伯聽到呢句說話，個頭轟一聲，好似俾雷劈到。佢呢一世都冇聽過一個女人咁直接咁同佢表白。後生嗰陣都係相睇，都係阿媽話好就一齊，從來冇人問過佢你中唔中意我。佢望住蘭姐，望住佢被風吹紅嘅面，望住佢堅定嘅眼神，佢覺得如果呢個時候佢答唔中意，佢就係一個天下第一號大傻瓜。佢點下頭，話中意。就係呢兩個字，就係呢一刻，佢哋兩條本來唔應該相交嘅線，開始仲掂埋一齊。張伯攬住蘭姐喺海縫入面攬得好緊好緊，佢感覺到蘭姐個心跳同佢自己個心跳好似打鼓彈樣一齊響。佢嗰陣完全冇諗過後果，冇諗過老婆，冇諗過仔女，冇諗過面子，淨係覺得呢個擁抱佢等咗成世。但係你同我一樣都知，有啲嘢你唔諗，唔代表佢唔會發生。有啲路你行咗第一步，就要行埋落去，無論前面係天堂定係地獄。張伯返到屋企嗰晚，成個人好似飄喺雲端。佢沖涼嗰陣，對住塊鏡，望住自己，竟然笑咗出嚟。佢好耐冇笑過，佢差啲唔記得自己笑起上嚟係點樣。佢瞓喺床度，望住天花板，心入面不斷重播海旁嗰一幕。佢個老婆瞓喺隔籬，已經扯晒鼻鼾，但係張伯一啲都唔覺得煩，因為佢個心已經飛咗去第二度。佢第二日朝早起身，竟然主動同老婆講：今日我去飲茶，你自己搞掂。佢老婆咗一聲，連眼尾都冇望佢，繼續睇佢嘅電視機。張伯以前會覺得好冇癮，但係嗰日佢覺得好輕鬆，好自由，因為佢知道佢唔再需要呢個女人嘅關心，有另一個女人會煲湯俾佢，會同佢講我對你好。呢個就係婚外情嘅魔力，佢令到一個垂垂老矣嘅人覺得自己重生生猛猛，仲有吸引力，仲有資格去愛人，去被愛。但係呢個亦係婚外情最毒嘅地方，佢令到你忘記咗現實，忘記咗責任，忘記咗你手上揸住嘅一切，其實都係你用幾十年換返嚟嘅。你為咗一陣春風，就打算燒咗成個森林。我後來問張伯，你嗰陣有冇諗過你老婆？張伯答我，有，但係佢同自己講，我老婆都唔愛我，我點解要對佢專一？佢用呢個藉口去合理化自己嘅行為，但係我同佢講，張伯，你老婆唔愛你，係你嘅感覺，但係你背住佢去愛第二個，係你嘅行為。感覺可以呃人，但係行為唔會呃人。你行咗呢步，就係你唔啱，無論你有幾多藉口。張伯飲完之後冇出聲，佢淨係望住杯茶，望住啲茶葉慢慢沉落杯底，好似望住佢自己嘅人生慢慢沉落去。而佢同蘭姐嘅關係，亦都喺嗰日之後進入咗一個新嘅階段，由心靈慰藉慢慢變成肉體渴求。呢個過渡快到你唔信，因為當兩個人已經互相表白咗，已經攬過，已經有過肌膚接觸，嗰條防線就好似堤壩俾蟻蛀穿咗一個小窿，你唔理佢，佢就會越嚟越大，最後成條堤壩都會冧。張伯開始唔止滿足於飲湯、行街、傾偈，佢開始想更加親密，想攬多啲，想食多啲。佢每次見蘭姐，都會揾機會掂下佢，拖下佢隻手，摸下佢塊面。蘭姐都冇抗拒，因為佢都係一個人，一個寂寞咗好耐嘅女人。終於有一日，佢哋去咗一間時鐘酒店，你冇聽錯，
兩個加埋百幾歲嘅人去時鐘酒店，你可能會覺得好笑，覺得核突，但係對於佢哋嚟講，嗰日係佢哋人生入面最重要嘅一日，因為嗰日佢哋將嗰層友誼嘅膜撕開咗，進入咗一個冇得翻轉頭嘅關係。張伯後尾同我講翻嗰日嘅情形，佢話佢哋入到房，兩個人都好緊張，手震震，蘭姐坐喺床邊，張伯企喺度，兩個人都唔知講乜好，最後係蘭姐講咗一句：張伯，你過嚟坐啦，我又唔會食咗你。張伯行過去，坐喺蘭姐隔籬，佢聞到蘭姐身上淡淡嘅花露水味，個心跳到好似後生仔，佢鼓起勇氣搭住蘭姐個膊頭，然後慢慢將佢攬低。嗰一刻，佢覺得自己好似後生咗50年，返到去第一次拍拖嗰陣，嗰個下晝，佢哋喺間房度留咗2個鐘。2個鐘之後，張伯行出嚟，成個人好似脫胎換骨，佢覺得自己重係一個男人，一個可以令女人開心嘅男人。佢行喺街上面，腳步好輕，連個人嘅氣息都唔同晒，但係佢唔知，由佢踏入嗰間房開始，佢嘅人生已經進入倒數。佢唔知呢一刻嘅快樂要用之後幾多痛苦去償還。佢唔知有啲嘢你唔試過你會後悔，你試過你會更加後悔。佢淨係知道佢而家好開心，佢淨係知道佢終於揾到一個愛佢嘅人，而佢老婆仲喺屋企對住部電視機，完全唔知自己老公啱啱喺外面完成咗佢人生最後一次，亦都係最錯一次嘅戀愛。呢個就係第2章嘅故事。你聽完可能會覺得張伯好可憐，亦可能覺得佢好可恥，但係我話你知，呢個故事入面冇一個贏家，張伯唔係，蘭姐唔係，張太更加唔係，佢哋3個都係被命運玩緊嘅棋子，只係佢哋自己唔知。而呢個故事之後嘅發展會更加令人心寒，因為上咗床之後嘅婚外情先至係真正嘅地獄嘅開始。第3章，上咗床之後，你以為係開始，其實係終裂。好多人都以為婚外情最刺激嗰一刻係2個人衝破防線上咗床嗰陣，我話你知錯，最刺激嘅永遠係上之前嗰段曖昧期，你估我，我估你，你試探我，我試探你，大家心入面有團火，但係又要扮晒冷靜，嗰種患得患失，嗰種心跳加速，先係最令人着迷嘅。一旦上咗床，所有嘢就會開始變味，就好似你追咗好耐，終於食到嗰個菠蘿包，第一啖係好食，但係食到第2啖、第3啖，你就會發覺都係麵包啫，又唔會飛天。然後你開始諗，為咗呢個菠蘿包，我使唔使搞到自己咁狼狽？張伯就係呢個情況，佢同蘭姐上咗床之後，頭1個星期，佢係好開心，佢覺得自己後生咗，威水咗，好似攞咗影帝咁，成日都笑眯眯。但係過咗2個星期，問題開始出現啦。第1個問題係錢。張伯份退休金唔算多，平時同老婆都係慳慳地使，佢老婆管數管得好緊，每個禮拜只係俾1000幾百零用錢俾張伯。以前張伯覺得冇所謂，反正佢都冇乜地方使錢，但係而家唔同啦，佢要同蘭姐出去飲茶、食飯、行街，有時仲要去時鐘酒店，呢度樣樣都係錢。佢開始覺得唔夠使，要同老婆講大話，話要買新鞋，話要睇醫生，話要同老友夾份飲茶。佢老婆雖然唔關心佢，但係對錢好敏感，成日問長問短。張伯要絞盡腦汁去作古仔，搞到個人好攰。有一日，蘭姐同佢講：張伯，我嗰日見有部按摩椅，坐得好舒服，但係好貴啊，成萬蚊。我成日腰骨痛，如果有部按摩椅就好啦。張伯聽到個心沉一沉，萬蚊，佢成副身家都係得嗰幾十萬，仲要係同老婆聯名嘅。喐一喐都會俾人發現，但係佢唔想喺蘭姐面前認衰，於是話：我睇下點啦。蘭姐冇逼佢，但係張伯覺得自己作為一個男人，連女友想要部按摩椅都買唔起，好冇面。佢開始諗辦法，點樣可以暗中調動啲錢出嚟。佢甚至諗過同個仔借錢，但係個仔同阿嫲同一陣線，一借就穿煲。佢成日為咗錢嘅問題瞓唔着，成個人瘦咗一圈。第2個問題係時間。以前張伯同蘭姐見面係偷偷摸摸，每次見都好似偷返嚟嘅快樂，好珍貴。但係而家上咗床，佢哋想見多啲，想相處耐啲。但係張伯有頭家，佢唔可以晚晚唔返屋企，唔可以日日出去。佢老婆雖然唔理佢，
但係如果佢成日都唔喺屋企，佢老婆都會懷疑。於是張伯要開始安排時間表，禮拜一去邊度，禮拜三去邊度，禮拜六又點樣甩身。佢發現自己好似變咗一個間諜，要記住每一日嘅行程，要記住講過嘅大話，唔可以甩漏。佢個腦以前淨係用嚟記邊度有靚茶飲，而家要記成個時間表。攰過返工，有一日佢約咗蘭姐去飲下午茶，點知臨時佢老婆話要佢陪去超市買嘢，張伯唔敢推，因為佢老婆好少叫佢陪，如果推咗反而可疑，佢只好打俾蘭姐，話臨時有事去唔到。蘭姐喺電話入面冇嬲，但係把聲好失望，話我唔緊要啦，你忙你嘅。就係呢句唔緊要，反而令到張伯更加難受，佢覺得虧欠咗蘭姐，覺得佢好委屈，要同人分享一個男人，仲要係偷偷摸摸。張伯嗰陣開始有啲內疚，但係佢嘅納疚唔係對老婆，係對蘭姐。你話幾荒唐？佢個心已經偏到去蘭姐嗰邊，完全唔記得佢老婆先係佢明媒正娶嗰個。第三個問題最致命就係期望。上咗床之前，佢哋係知己，係朋友，大家傾下偈，互相安慰下，好簡單。但係上咗床之後，關係變質啦。蘭姐開始對張伯有期望，期望佢陪多啲，期望佢關心多啲，期望佢可以俾到一個名分，哪怕係一個暗地裏嘅名分。有一日，蘭姐同張伯講：張伯，你同你老婆咁唔急，點解你唔乾脆啲同佢離婚，同我一齊過？呢句說話好似一盆冰水照頭淋落嚟。張伯從來冇諗過離婚，佢雖然唔中意老婆，但係離婚，離咗婚，佢住邊？啲仔女點睇佢？啲親戚點睇佢？佢層樓，佢嘅退休金，佢嘅面子，全部都攰冇晒。佢已經70幾歲，邊度仲有勇氣去重新開始？佢同蘭姐一齊係為咗快樂，唔係為咗搞到自己家破人亡。但係蘭姐唔明，或者佢明，但係佢唔接受。佢話：你成日話你老婆唔理你，唔愛你，點解你仲要留喺佢身邊？你係咪覺得我唔夠好？係咪覺得我唔配同你一齊？張伯口啞，唔知點答。佢想話唔係，但係佢又俾唔到承諾蘭姐。佢想話係，但係佢又唔忍心傷害蘭姐。佢企喺中間，左右唔係，右又唔係，好似俾人夾扁咗。就係呢個時候，張伯開始後悔。佢後悔嗰日喺海旁攬住蘭姐，後悔嗰日行入時鐘酒店。如果冇行嗰一步，佢同蘭姐仲可以係好朋友，仲可以開心傾偈，仲可以飲碗淨湯。但係而家所有嘢都變咗，佢同蘭姐之間多咗一層要求，多咗一層壓力。每一次見面，蘭姐都會旁敲側擊，問佢幾時同老婆攤牌。每一次張伯話再等下，蘭姐塊面就會沉一沉，氣氛就會好僵。有一日，佢哋又因為呢個問題嗌交，蘭姐喊住話：我唔係要你啲錢，唔係要你層樓，我淨係要你一句說話，話你係我嘅。咁都唔得咩？張伯望住喊到成個淚人嘅蘭姐，個心好痛，但係佢知道佢講唔出嗰句說話，因為講得出就要做得到，而佢做唔到。佢返到屋企嗰晚，坐喺客廳，望住老婆喺廚房洗碗嘅背影。佢老婆嘅背脊已經駝咗，頭髮白晒，動作好慢，一啲都唔吸引。但係就係呢個女人，同佢住咗40幾年，同佢生咗2個仔，同佢挨過窮，同佢供完層樓。佢可以唔愛佢，但係佢唔可以唔認呢個女人係佢人生入面最重要嘅一部分。如果佢離開佢，佢唔只係失去一個老婆，而係會摧毀一整個家庭，傷害啲仔女，傷害啲孫，傷害所有同佢有關嘅人。張伯終於明白，佢玩緊一個佢輸唔起嘅遊戲。佢以為可以偷食唔抹嘴，以為可以兩邊都唔使付出代價，但係而家代價嚟啦。佢要喺蘭姐同老婆之間揀一個，揀老婆。佢會失去蘭姐，失去呢幾個月嚟嘅快樂，失去嗰種被愛嘅感覺。揀蘭姐，佢會失去家庭，失去仔女，失去所有嘅社會關係，變成一個眾叛親離嘅孤寡老人。2個選擇都係死路。張伯開始避開蘭姐，佢唔再去公園，唔再聽電話。蘭姐打嚟，佢就話自己病咗，話自己忙。佢以為拖下，蘭姐就會知難而退，但係佢低估咗一個女人嘅血心。有一日，張伯同老婆去超市買餸，行到一半，佢起頭，見到蘭姐企喺佢哋面前。蘭姐望住佢，
望住佢身邊嘅老婆，個樣好平靜，但係對眼好似有火。佢冇講嘢，淨係望咗張伯一眼，然後轉身走咗。嗰一眼，張伯永遠都記得。嗰一眼入面有失望，有憤怒，有鄙視，仲有心痛。張伯嗰晚成晚都瞓唔着，佢知佢已經傷咗一個女人嘅心，而呢個女人曾經用最溫柔嘅方式愛過佢。佢以為自己好醒，可以享齋人之福，但係到咗呢個地步，佢先發現佢乜嘢福都享唔到，淨係得返一身債，對蘭姐嘅債，對老婆嘅債，對仔女嘅債，同埋對自己良心嘅債。呢個就係上咗床之後嘅現實。你以為開始咗一段新嘅關係，其實係開始咗一段新嘅折磨。你以為你得到咗一個愛人，其實你得到咗一個債主。你以為你會快樂，其實你會比之前更加痛苦，因為你之前淨係餓，而家你餓之餘，仲要驚俾人發現，驚失去其中一個，驚自己揀錯，驚到頭嚟乜都冇晒。張伯就係一個扮，佢而家企喺懸崖邊，前面係深淵，後面係追兵，佢行錯一步就會粉身碎骨，而佢最錯嘅一步就係嗰日飲咗嗰碗湯。第4章3種結局，你估你會係邊一種？我同你講咗咁耐張伯嘅故事，你可能會覺得呢個都係個案啫，唔係個個都係咁嘅。你可能會覺得自己唔同，自己識得處理，自己有分寸。我話你知，有呢種諗法嘅人，通常就係跌得最痛嗰個，因為我見過太多啦。幾十年來，我睇住唔同嘅人行同一條路，最後跌入同一個坑。佢哋每個人都以為自己係例外，但係歷史一次又一次咁證明，冇人係例外。你聽好，所有婚外情一上咗床就係得3種結局。你唔信，我而家逐個講俾你聽。你聽完之後，自己對號入座，睇下你會係邊一種。第一種叫做攞你命3000，呢種最常見，亦都最陰濕。佢唔係要你條命，而係要你嘅錢，要你嘅安樂，要你嘅尊嚴，逐啲咁攞到你乾乾淨淨為止。我有一個讀者叫黃生，退休公務員嚟㗎，老婆都係公務員，2個人退休金加埋，生活不知幾安樂。黃生後生嗰陣係個規矩人，從來冇搞過婚外情，但係60幾歲嗰年，佢喺一個曲藝社識咗個女人，叫阿芳，細佢10幾年，離咗婚，有個仔喺大陸讀書。阿芳好識氹人開心，成日讚黃生唱曲唱得好，又成日煲湯俾佢飲。黃生起初都係當多個朋友，但係阿芳好主動。有一日曲藝社聚會之後，佢話飲多咗2杯，叫黃生送佢返屋企。返到屋企，阿芳就話：黃生，你陪我坐多陣啦，我好耐冇同人傾偈啦。就係嗰晚，黃生上咗阿芳張床之後嘅事，我估你都估到。阿芳開始同黃生講自己幾慘，前夫唔俾贍養費，個仔喺大陸讀書要好多錢，自己份工又搵唔到食。黃生心軟，一個月俾幾千蚊佢補貼，後嚟加到1萬幾。再後嚟，阿芳話想同人夾份開間鋪頭，叫黃生攞30萬出嚟。黃生邊有咁多錢？佢開始喐自己嘅棺材本，甚至想將層樓加按。好彩黃生個仔發現得早，一追查先知老竇中咗美人計。個仔嬲到話要報警，但係黃生唔肯。佢話佢都係環境所逼啫，佢對我係真心㗎。你話幾傻？去到呢個地步，佢仲以為阿芳對佢有真心。最後阿芳當然係消失咗，黃生嘅棺材本冇咗一大截，同個仔嘅關係又差咗。老婆雖然冇離婚，但係成日同佢嘈，話佢老糊塗冇腦。黃生而家每次見到我都係苦口苦面，話蔡生，我而家先明，嗰陣佢對我好，係因為我仲有利用價值，到我冇錢，佢就走得快過打風。你話呢種結局慘唔慘？佢唔係一鋪清袋，而係俾人慢慢鋸到你乾塘為止。你以為自己遇到真愛，其實係遇到一個專業嘅獵人。你嘅退休金、你嘅層樓、你嘅安樂茶飯，就係佢嘅獵物。第2種叫做精神車裂，呢種仲慘，佢唔要你錢，佢要你命，要你晚晚瞓唔着，要你精神崩潰，要你變成人不似人，鬼不似鬼。我識得一個老闆叫劉生，做製衣廠嘅，有啲家底。佢同佢老婆係青梅竹馬，感情本來唔差，但係男人有錢就會身痕。劉生50幾歲嗰年包咗個二奶，仲生埋個仔。佢老婆知道之後冇喊冇鬧，淨係同佢講：你揀，要佢定要我？劉生點揀？
佢兩邊都想要，佢唔想離婚，因為離婚要分身家，會影響公司營運，但係佢又唔想放棄二奶同個仔，因為個仔係佢嘅心肝定，於是佢開始兩邊走，今日陪老婆，聽日陪二奶，以為自己搞得掂，點知二奶開始逼佢離婚，話個仔要有名分，老婆嗰邊又成日赤佢行蹤，晚晚問長問短，佢嘅生活變咗一套永無休止嘅諜戰片，每一日都要講大話，每一晚都心驚膽戰。有一日，佢同我食飯，食到一半，電話響，係二奶打嚟，佢即刻擰歪面，細聲講：我開緊會，陣間打俾你。收線冇耐，老婆又打嚟，佢又話同蔡生傾緊生意，轉頭反。收咗線之後，佢起頭望住我，對眼紅晒，話：蔡生，我而家好似一個玩緊拋波嘅小丑，左手一個，右手一個，我要不停咁拋，先唔會俾佢哋跌落地，但係我已經拋咗幾年，好攰，好攰，我驚有一日我會接唔住，到時兩個波一齊跌爛，我乜都冇晒。我望住佢，覺得佢好可憐，佢有錢，有事業，有家庭，本來係人生勝利組，但係而家佢俾兩個女人夾喺中間，好似一塊三文治入面嘅火腿，左右都俾人夾住，透唔到氣，佢嘅精神狀態越來越差，成日頭痛、失眠、冇胃口，個人瘦到得棚骨。呢種結局唔會一刀攞你命，但係會慢慢磨你，磨到你意志消沉，磨到你冇晒鬥志。你以為你享緊齊人之福，其實你係俾人用兩條繩綁住，一條綁左手，一條綁右手，兩邊一齊拉，你就會俾人車裂。精神上嘅車裂仲慘過死。第三種最痛，叫做晚節不保，呢種係最極端嘅，通常發生喺有頭有面嘅人身上，佢會將你大半世建立嘅一切一次過摧毀，等你臨老先嚟身敗名裂。我有個行家叫陳師傅，做飲食界好出名，上過電視，出過書，桃李滿門。佢60幾歲嗰年，同佢一個女徒弟搞上咗，個女徒弟後生靚女，成日師傅前師傅後，氹到陳師傅暈陀陀。佢為咗個女徒弟，同老婆離婚，仲將其中一間鋪頭個名轉咗俾個女徒弟。佢以為自己好威，老牛食嫩草，仲要食到咁靚嘅草，點知個女徒弟根本唔愛佢，淨係睇中佢嘅名氣同錢。佢同陳師傅另一個徒弟夾埋，將陳師傅啲秘方、啲客路、啲供應商一次過叫走晒，自己出去開咗間新鋪，打正旗號話正宗陳師傅傳人。陳師傅變咗正宗嗰個，反而係冒牌，生意一落千丈。啲行家喺背後指指點點，話佢臨老入花叢，抵死。啲徒弟走咗大半，剩低嗰啲都係因為合約未到期，個個都冇晒心機。最慘嘅係佢前妻同啲仔女完全斷絕同佢來往。佢有一次病咗入醫院，冇一個人嚟探佢，佢打俾個女，個女淨係話：你唔係我老豆，我老豆已經死咗。收線。陳師傅後尾同我傾偈，喊到成個淚人，話：蔡生，我而家先明，我後生嗰陣搏到盡，以為自己好叻，點知臨老先一鋪清袋，我嘅名聲、我嘅家庭、我嘅徒弟、我嘅鋪頭，全部冇晒。我而家行出街，都怕人指住我話就係嗰個老懵懂。你話呢種結局，仲有乜嘢好講？佢賠償嘅唔止係錢，而係佢成世人嘅心血，佢嘅名譽，佢嘅尊嚴。佢後生嗰陣搏咗幾十年，先搏到一個陳師傅嘅名堂，但係為咗一段婚外情，佢用咗幾年時間，就將一切毀於一旦。你話值唔值？我同你講呢三種結局，唔係要嚇你，而係要你明白，婚外情呢家嘢，唔係你睇電視劇咁簡單，話收就收，話散就散，佢會有人命傷亡，會有財產損失，會有名譽掃地。你行得呢一步，就要預咗找呢條數。問題係，你條數找唔找得起？你而家諗下，你係邊一種？你係俾人呃錢嗰種，定係俾人磨到精神崩潰嗰種，定係會搞到身敗名裂嗰種？你以為自己好醒，會係例外？我話你知，冇例外㗎。我活咗80幾年，見過嘅例外，最後全部都變成例內。張伯嘅故事，你聽咗一半，你估佢係邊種？佢表面上好似係第一種，但係佢嘅結局比第一種更加複雜，更加令人唏噓，因為佢遇到嘅唔係一個淨係要錢嘅女人，而係一個要情嘅女人。要錢嘅，你冇錢就會走，但要情嘅，佢會黐住你一世，黐到你甩唔到身。而張伯
就係遇到咗呢種，佢以為避開蘭姐就冇事，但係佢太天真啦。蘭姐唔係嗰種會輕易放手嘅人。佢喺超市見到張伯同老婆之後，冇即刻發爛渣，而係等咗2個禮拜，等張伯以為過咗骨，以為雨過天晴嗰陣，蘭姐先至出招。嗰日，張伯收到一封匿名信，入面冇寫字，淨係得一張相，相入面係張伯同蘭姐喺海旁攬住嘅畫面，背景好清楚，係佢哋嗰日表白嗰個海旁。張伯一望到張相，成個人大皮都軟埋，差啲企唔穩。佢即刻打俾蘭姐，但係蘭姐冇聽，佢再打都係冇聽。佢知佢大件事啦，佢唔知蘭姐想點，唔知佢會唔會將張相寄俾佢老婆，唔知佢會唔會貼喺公園，唔知佢會唔會攞去佢個仔間公司。張伯嗰晚坐喺書房對住張相，成晚冇瞓。佢望住張相入面自己嘅笑容，覺得好陌生。嗰個笑得咁開心嘅男人係邊個？係咪真係自己？佢而家先知，原來快樂係要付出代價嘅，而佢就快要找數啦。呢個就係第3章同第4章之間嘅過渡，由偷變成驚，由快樂變成恐懼。張伯嘅故事仲未講完，但係你已經可以睇到，佢正係行緊一條3種結局混合嘅路。佢會唔會俾人攞錢？會唔會精神崩潰？會唔會晚節不保？你繼續聽落去就會知。但係我而家可以話俾你聽，無論係邊一種都冇好下場，因為婚外情呢家嘢，由你行第一步嗰陣，你已經輸咗。你輸嘅唔係錢，唔係時間，而係你嘅心安。一個人冇咗心安，有幾多錢都係乞兒。你話係唔係？第5章攤牌，當個炸彈終於爆，冇一個人好過。嗰張相好似一把刀，懸喺張伯個頭頂，唔知幾時會跌落嚟。佢每一日都喺驚恐入面度過。電話一響，佢個心就跳一跳。有人敲門，佢就以為係蘭姐企喺外面。佢成個人瘦到脫晒形，塊面凹晒，對眼冇晒神采。佢老婆雖然平時唔多理佢，但係都覺得唔對路。有一日食飯嗰陣，佢老婆終於開口問：你搞咩啊？成日冇嚟精神，係咪有病？使唔使去睇醫生？張伯擰下頭，話冇事，可能瞓得唔好。佢老婆咗一聲，繼續食飯。但係張伯知佢老婆唔係傻噶，只係未發現到啲乜嘢。佢隨時都會穿煲，隨時都會爆。終於嗰日嚟啦，嗰日係禮拜日。張伯同老婆喺屋企，個仔一家3口返嚟食飯，本來好溫馨。張伯喺廚房幫手洗菜，佢老婆喺廳同個孫玩。忽然間門鐘響，張伯老婆去開門，一開門見到一個女人企喺外面。嗰個女人就係蘭姐。蘭姐着住一件白色嘅衫，化咗淡妝，頭髮梳得好整齊，成個人好整潔，一啲都唔似嚟搞事。佢微笑住同張伯老婆講：你好，我係張伯嘅朋友，我有啲嘢想同佢傾下。張伯老婆呆咗一呆，佢從來未見過呢個女人，但係女人嘅直覺令佢即刻警戒起嚟。佢問：你搵我老公做咩？蘭姐望入屋，見到張伯企喺廚房門口，成個人好似石化咗咁。蘭姐冇理佢，繼續同張伯老婆講：我同佢一齊咗幾個月，佢成日同我講你哋婚姻好唔開心，我今日嚟係想問清楚佢究竟想點。呢句說話好似一顆原子彈喺間屋入面爆開。張伯老婆成個人震咗一下，佢望住張伯，對眼入面有驚訝，有憤怒，有難以置信。佢問：佢講嘅係真嘅？張伯企喺度，口震震，講唔出嘢。佢個仔企起身，行埋嚟，問老豆：呢個女人講乜嘢？張伯個孫得嗰5、6歲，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見到啲大人個個面色好差，嚇到喊咗出嚟。間屋入面有喊聲，有質問聲，有死寂，亂到不得了。最後張伯終於開到口，佢同蘭姐講：你點解要咁做？蘭姐望住佢，對眼好平靜，但係入面有淚光。佢話：張伯，我問過你幾多次，叫你同佢講清楚，你每次都拖，我唔想再等啦，我今日就要一個答案，你揀佢定揀我？呢句說話將張伯逼到懸崖邊，佢望住老婆，老婆塊面白到好似張紙，對眼有淚，但係忍住冇喊出嚟。佢望住個仔，個仔塊面黑過鑊底，拳頭揸到實晒。佢望住個孫，個孫攬住媽媽，喊到成個豬頭。佢再望住蘭姐，蘭姐企喺門口，陽光從佢身後射入嚟，將佢個身影拉得好長。
佢覺得蘭姐好似一個審判官，企喺度等佢嘅判詞。張伯個口開咗幾次，都講唔出嘢。佢個心入面有1萬個念頭飛過。佢諗起同蘭姐喺公園飲湯嗰陣嘅溫暖，諗起佢哋喺海旁攬住嘅感動，諗起喺時鐘酒店嗰個下晝嘅激情。但係佢同時諗起老婆同佢捱過嘅幾十年，諗起2個仔由細湊到大嘅日子，諗起呢間屋入面每一個角落都係佢哋一齊建立返嚟嘅。佢企喺度，好似一個俾人拉咗上法庭嘅犯人，等待宣判。佢知無論佢點答，都會有一個人受傷。問題係佢想邊個受傷？最後佢擰轉頭望住蘭姐，用幾乎聽唔到嘅聲線講：對唔住，我揀我老婆。呢句說話一出，成間屋靜晒。蘭姐塊面由紅變白，由白變青。佢瞪大對眼望住張伯，好似唔相信自己聽到嘅嘢。佢問：你講多次？張伯唔敢望佢，耷低頭話：對唔住，我唔可以離開我老婆。我哋算啦。蘭姐企喺度，成個人好似俾人打咗一拳，退後咗一步。佢笑咗一下，但係嗰個笑比喊更難睇。佢話：算啦，你同我講算啦。你嗰陣同我講中意嗰陣，點解唔講算啦？你攬住我嗰陣，點解唔講算啦？佢越講越激動，把聲開始震，眼淚開始流落嚟。佢話：我以為你同你老婆冇感情，我以為你係真心想同我一齊，原來我都係你嘅玩具，玩完就掉。張伯企喺度，好似一個罪人，任佢鬧。佢老婆企喺隔籬，全程冇出過聲，但係佢塊面嘅表情已經由憤怒變成冰冷。佢個仔行前一步，同蘭姐講：小姐，你講完未？講完請你走，我哋屋企唔歡迎你。蘭姐望住個仔，又望住張伯，抹一走眼淚，點下頭，話：好，我走。但係張伯，你記住，你今日揀咗佢，就唔好再嚟煩我。你以後唔好再喺公園出現，唔好再打俾我，當我哋從來冇識過。佢講完，轉身就走。佢行得好快，個背脊挺得好直，但係張伯見到佢行到電梯口嗰陣，個膊頭開始震，應該係喊緊。門關上之後，間屋入面嘅死寂更加令人難受。張伯老婆終於開聲，佢把聲好冷，好似冰一樣。佢話：張志強，你同我入房。張伯跟住老婆入房，關埋門，佢企喺老婆面前，好似一個小學生等罰企。佢老婆坐喺床邊，望住佢，問：你同佢幾耐？張伯話：幾個月。有冇上過床？張伯沉默咗一陣，然後點下頭。佢老婆塊面抽搐咗一下，深呼吸咗一下，再問：你中意佢？張伯又沉默，然後話：我唔知，我淨係覺得佢對我好好，會煲湯俾我飲，會關心我。佢老婆聽完，冷笑一聲，話：煲湯俾你飲就係對你好。我同你結婚40幾年，我煲嘅湯少過佢。你後生嗰陣捱夜做嘢，邊個煲湯俾你飲？你病嗰陣，邊個睇住你？你而家同我講，人哋煲幾碗湯就對你好，我煲咗幾十年，你都覺得係理所當然。張伯俾佢問到口啞，一個字都答唔出，因為佢知佢老婆講嘅係事實。佢將老婆嘅付出當做理所當然，但係外面嘅女人做少少嘢，佢就覺得係天大嘅恩惠。佢係咪傻？佢老婆繼續講：我知我平時唔識冧你，唔識講好說話，但係我對你呢個家，對你，對啲仔，我問心無愧。你而家咁樣對我，你覺得你啱？張伯終於忍唔住，喊咗出嚟。佢跪喺地下，拉住老婆隻手，話：對唔住，我錯啦，你原諒我一次。我發誓以後唔會再犯。佢老婆望住跪喺地下嘅張伯，望住呢個同佢一齊生活咗40幾年嘅男人，佢對眼有淚，但係佢忍住冇喊。佢抽返隻手，話：你起身啦，唔好喺度扮可憐，我唔會原諒你。但係我都唔會離婚，我60幾歲人，離婚俾人笑咩？你以後繼續住喺度，但係我哋嘅關係淨係得返同住，你瞓廳，我瞓房，大家各過各嘅。呢句說話比離婚更恐怖。離婚至少係一個了斷，但係同住而不理係一種凌遲，每日都要對住一個憎你嘅人，每日都要活喺愧疚入面。張伯由嗰日開始就搬咗去廳瞓，佢老婆唔再同佢講嘢，唔再煮飯俾佢食，唔再幫佢洗衫，佢變成一個透明人，喺自己屋企入面冇晒地位，冇晒尊嚴。啲仔女雖然冇鬧佢，但係對佢好冷淡，過時過節先返嚟食一餐飯，
全程都唔同佢交流。個孫以前好中意同佢玩，但係俾佢阿媽教咗，唔好成日黐住阿爺，驚學壞。張伯變咗一個孤獨老人，比之前更加孤獨。佢之前雖然同老婆冇乜偈傾，但係至少仲係一家人。而家佢連家人都稱唔上，佢只係一個住客，一個犯咗錯嘅住客。有一日，佢落街行，忍唔住行咗去公園。佢坐喺嗰張同蘭姐成日坐嘅長凳度，望住嗰棵老榕樹，諗起幾個月前蘭姐喺度遞碗湯俾佢嘅畫面，佢個心好痛，痛到好似俾人揸住。佢攞出手機，望住蘭姐個電話號碼，好想打俾佢，好想同佢講對唔住，好想同佢講其實佢好掛住佢，但係佢冇打到，因為佢知佢冇資格。佢親手推開咗蘭姐，又親手毀咗自己嘅家庭。佢而家兩頭唔到岸，兩邊都得罪晒。佢係一個失敗者，一個徹頭徹尾嘅失敗者。佢坐喺公園，坐到太陽落山，坐到成個公園得返佢一個人。佢起頭望住天黑之前最後嘅一線光，諗起一句說話：早知今日，何必當初。呢句說話佢以前成日聽人講，但係從來唔明點解。而家佢明晒，但係明咗又點？時間唔會反轉頭，人生冇得重新嚟過。佢做錯嘅事已經做咗，佢傷害嘅人已經傷咗。佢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承受呢個後果，用佢剩低嘅日子去贖罪。但係佢仲有幾多年？佢仲贖得幾多？呢個問題佢唔敢答，我都唔敢答。第6章死局，冇贏家嘅遊戲，你仲玩？張伯嘅故事講到呢度，你以為完咗未？最慘嘅部分而家先開始。佢同老婆嘅關係變成一種冷戰嘅極致。兩個人住埋一間屋，但係中間好似隔咗成個太平洋。佢老婆煮飯，淨係煮自己嗰份，張伯要食就自己出去買。佢老婆洗衫，淨係洗自己啲衫。張伯啲衫堆到成座山都冇人理。以前佢老婆雖然攞，但係至少會理佢，會叫佢食飯，會叫佢沖涼。而家佢老婆當佢透明，連鬧都費事鬧。你話呢種生活同坐監有咩分別？坐監嘅人至少仲有放風嘅時間，仲有同囚友傾偈嘅機會。但係張伯困喺自己間屋入面，對住一個當佢冇到嘅人，連放風都冇癮。佢試過主動同老婆講嘢，話今日天氣幾好，佢老婆擰轉面行開。佢試過買扎花返嚟放喺飯台，話送俾你嘅。佢老婆成扎花掉落垃圾桶，話唔使扮好心。每一日都係一種折磨。張伯開始後悔，後悔當初點解要行錯嗰一步。佢成日諗，如果嗰日冇去公園，如果嗰日冇飲嗰碗湯，如果嗰日冇同蘭姐去海旁，如果嗰日冇行入嗰間時鐘酒店，如果，但係呢個世界最冇用嘅嘢就係如果。你行咗嘅路就係行咗，冇得翻轉頭。有一日，張伯忍唔住打咗俾我，佢喺電話入面把聲沙晒，好似喊過嚟。佢話：蔡生，我頂唔順啦，我老婆日日當我冇到，我個仔又唔理我，我而家一個人食又食唔落，瞓又瞓唔着，我究竟做錯咗啲乜嘢，要受呢種懲罰？我聽完嘆咗口氣，話：張伯，你唔係唔知你做錯咗乜嘢，你係知，但係你唔肯面對。你傷害咗兩個女人，一個係你老婆，一個係蘭姐。你老婆用冷漠嚟懲罰你，蘭姐用消失嚟懲罰你。你而家受嘅苦就係你當初種嘅因，你怪得邊個？張伯喺電話入面喊出嚟，話：我知我錯，但係我而家好痛苦，痛苦到想死。我話：你想死，你死咗，你老婆會唔會喊？你個仔會唔會傷心？蘭姐會唔會內疚？我話你知，唔會。你死咗，佢哋只會覺得你軟弱，覺得你連承擔後果嘅勇氣都冇。你以為死咗就一了百了？錯，死咗，你嘅罪孽仲喺度，你帶住一身債去死，你以為你會安樂？張伯冇出聲，淨係喺電話入面喊。我等佢喊完，然後同佢講：張伯，你而家得返一條路行，就係面對你老婆嘅冷漠，面對你仔女嘅疏離，面對你自己嘅內疚。你犯咗錯，就要認，就要受。你唔可以奢求原諒，你只可以求自己每日做好本分，每日對佢哋好，等時間去沖淡一切。但你唔好期望有回報。你而家做嘅係贖罪，唔係投資。張伯聽完沉默咗好耐，然後話：蔡生，我明啦，但係好難。
我話梗係難啦，容易嘅話就唔使後悔啦。收咗線之後，我坐喺度諗起張伯嘅事，諗起我幾十年嚟見過嘅無數個張伯，佢哋每一個都係行同一條路，都係犯同一個錯，都係受同一種苦。佢哋以為自己係與眾不同，以為自己會係例外，結果全部都係一樣。婚外情呢家嘢就係一個死局，你行入去就冇得翻轉頭，你可以選擇嘅只係點樣死法。而張伯佢揀咗凌遲處死，每日一刀，慢慢割，割到你體無完膚。過咗大概一個月，我收到張伯嘅電話，佢今次把聲正常啲，但係有啲憔悴。佢同我講咗一件事，令到我個心都沉一沉。佢話佢嗰日行過街市，見到蘭姐，蘭姐企喺一個菜檔前面揀菜，佢身邊多咗一個男人，同佢有講有笑。個男人同蘭姐差唔多年紀，着住一件乾淨嘅恤衫，幫蘭姐挽住個菜籃，兩個人好熟絡，好似一對老夫老妻。張伯企喺街市嘅角落，望住呢個畫面，個心好似俾人插咗一刀。佢以為蘭姐會好傷心，會好似佢咁，日日以淚洗面，但係原來蘭姐已經開始咗新嘅生活，有個新嘅男人對佢好。佢嘅消失對蘭姐嚟講只係一個過客，佢以為自己係蘭姐嘅全部，原來佢連一部分都唔係。張伯同我講呢件事嗰陣，把聲好平靜，但係我知道佢內心好激動。佢話：蔡生，我以為佢會等我，以為佢會掛住我，原來我喺佢心目入面根本唔重要。我聽完忍唔住話佢：張伯，你傻噶，你親手推開人哋，仲要人哋等你，你以為你係邊個？你係皇帝啊，全世界都要等你。蘭姐都係人，佢都有需要，佢都要生活，你唔要佢，自然有第二個要佢。你而家唔開心，係因為你自私，你唔想失去一個愛你嘅人，但係你又唔肯俾反同等等值嘅愛俾佢。你話你係咪自私？張伯俾我鬧到口啞，最後佢話：蔡生，你鬧得啱，我係自私，我淨係諗到自己，諗到自己嘅感受，諗到自己嘅需要，我從來冇真正諗過蘭姐嘅感受，亦都冇諗過老婆嘅感受。我以為自己係受害人，原來我先係最大嘅加害者。佢呢番話講到我都有啲心酸，因為我知道佢終於明白咗，但係明白嘅代價太大啦。佢失去咗老婆嘅信任，失去咗仔女嘅尊重，失去咗蘭姐嘅愛，失去咗自己嘅尊嚴。佢而家除咗後悔，乜嘢都冇。我同佢講：張伯，你而家明都未算太遲，你仲有條命，仲有時間，你可以用你剩低嘅日子去做返一個好人，對你老婆好啲，就算佢唔理你，你都照樣對佢好；對你啲仔女好啲，就算佢哋冷淡，你都照樣關心佢哋。你唔好奢求佢哋原諒你，你做嘅嘢係為咗你自己，為咗你自己嘅心安。張伯點下頭，話：我明啦，蔡生，我會試下。收線之後，我諗張伯呢個故事其實就係千千萬萬個婚外情故事嘅縮影。每一個行呢條路嘅人都以為自己會係例外，但係最後全部都係一樣。佢哋以為自己會得到快樂，但係最後得到嘅淨係痛苦。佢哋以為自己會得到自由，但係最後得到嘅淨係枷鎖。婚外情就係一個死局，你行入去就冇得翻轉頭。你可以選擇嘅只係點樣死法，你可以選擇俾人攞錢攞到乾塘，可以選擇俾人磨到精神崩潰，可以選擇搞到身敗名裂，或者好似張伯咁選擇俾人凌遲，每日一刀，慢慢割。無論你揀邊一種，結果都係一樣，你會失去一切，失去錢，失去尊嚴，失去家庭，失去愛，失去自己。你問我點解明知係死局，仲有咁多人肯行入去？我話你知，因為人係一種好奇怪嘅動物，佢哋永遠覺得自己會係例外。佢哋見到前面有個坑，見到咁多人跌咗落去，佢哋都會同自己講：我唔同，我過度嘅。但係結果呢，全部都係跌晒落去，冇一個例外。你而家聽我講，你可能會覺得蔡生你講得咁口響，你又未試過，你點知？我話你知，就係因為我見過太多，我先至知。我唔需要自己跌一次，我先知個坑有幾深。我淨係企喺旁邊，望住一個又一個人跌入去，聽到佢哋嘅慘叫聲，我就知嗰個坑有幾恐怖。我唔使自己去試，因為我冇咁蠢。你話係唔係？張伯嘅故事到呢度差唔多完啦。佢而家仲係每日對住老婆嘅冷漠，
仲係每日承受自己種落嘅惡果。佢嘅人生由嗰日飲咗嗰碗湯開始，就走上咗一條不歸路。佢冇得返轉頭，只可以繼續行，行到盡頭，行到佢死嗰日。你可能會覺得呢個結局太慘，但係我話你知，現實仲慘過故事。我見過有人為咗婚外情，搞到破產，搞到中風，搞到孑然一身，死喺劏房入面都冇人知。你話呢啲人當初點解要行呢一步？佢哋當初都係好似張伯咁，以為自己遇到真愛，以為自己係例外，結果呢，全部都係一樣。所以我最後同你講一句，你仲有幾年命，你值唔值得為咗一陣唔知真定假嘅溫暖，去搏一個晚節不保嘅結局？你自己諗清楚，因為呢個世界冇後悔藥食㗎，你行咗一步就係一步，你冇得返轉頭，冇得重新嚟過。你而家仲覺得婚外情係一件好浪漫嘅事？